咁急拉我去邊啊？咩話？去食放題？晚市最平都要319，仲要加埋1添啊！有啲咩食先？和牛海鮮任食？原來今次食台式火鍋放題，一於試試佢。睇片之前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，支持下啦，我會好感激大家㗎。歡迎嚟到蝙蝠俠的異想世界啊！我係布斯啊，啱啱日本返嚟，唔想食日本嘢住，今次去尖沙咀食台灣嘢喎。呢個係牛品，專食台式火鍋嘅。晚市最早呢就5點，咁我就入咗去影下個環境先。環境都幾闊落喎，有好多醬料任攞嘅，什麼豉油啊、蔥花、辣椒都有。今時今日呢，任飲啊嗰啲嘢呢都係基本嘢嚟嘅啫。比較特別啲呢，就係有冷泡茶啦，仲按人頭呢會送一杯台式特飲嘅，有珍珠奶茶、冬瓜茶、桂花烏龍等等。開波啦，開波啦！按人頭送鮑魚，一人一隻，幾靚嘅喎，仲有澳洲 M9 和牛添，美國加拿大牛肉同埋西班牙豬肉、新西蘭羊肉，仲會按季節限定推出唔同嘅和牛。來一個元氣養生鍋，補補佢先。有好多唔同嘅湯底選擇，不過注意呢，鴛鴦鍋係要加錢嘅。大家又想我數白欖？有麻辣昆布、花椒、黑椒、紅燒、番茄等等湯底啦。呢度啲椒鹽粟米又 OK 喎，鮑魚熟晒啦。哇！鮑魚望落去好光澤飽滿喎，望落去 OK 啊。睇下個元氣養生湯，白雪雪，好似好夠火候咁喎。有唔少藥材，仲有雞件添。白色濃湯，飲返啖先。飲落唔錯喎。提大家啊，點餐畫面喺片尾啊，陣間可以睇下。哇！鮑魚爽口彈牙，可惜一人一隻，唔可以 encore 啊。食下台灣腸先，普普通通啦。皮蛋豆腐都唔錯嘅，養生湯入邊嘅雞件都幾滑㗎喎，又有魚皮，咦？鹽酥雞？哦，原來係蚵仔先啱。哇，魚皮好 Q 彈牙喎，真係好 Q 彈啊！輪到試肉類啦，來自澳洲嘅 M9 和牛。有時呢係會用日本和牛代替㗎，呢個要注意啊！烚佢10秒左右就食得㗎啦，千祈唔好淥咁耐啊！點一點醬油先，好味喎，唔會太油膩。試試美國頂級肩胛肉，指定動作又係錄佢記錄，就食得㗎啦。試下先，呢個肉味較濃喎。輪到食豬肉啦，西班牙谷治五花腩。豬肉呢要烚耐啲㗎，烚耐啲先好食啊！起碼淥佢10幾20秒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哇，超肥美爽口啊！重口味嘅我飲多啲醬先，好有蒜泥白肉 feel 啊！正。輪到試花雕酒雞件啦，食落有酒味，但係又唔會好濃烈，唔會食醉㗎，都幾滑喎。悶悶地出去睇下有咩先，都係基本蔬菜類、水果類、丸類，唔逐一介紹啦。最特別嘅呢，竟然有佛跳牆，唔係啩？飲落就 OK 啦，啲餸呢就唔敢食啦，好似鞋霎霎咁。係時候同大家食下海鮮啦。等我淥定隻蝦先，仲有蜆，
當然有墨魚仔啦。等緊啲海鮮熟嘅同時呢，試下啲熟食先，係台式滷水啊！台式滷水都唔錯喎，好有台灣風味啊！蜆肉呢雖然唔大啊，但係都算肥美喎，食落鮮甜冇沙，好甜喎，值得 encore 啊！試埋佢個墨魚滑先。哇！呢個好食喎，仲要試埋個蝦滑啊！蝦滑好食過蝦喎。鮮滑黑魚片，提大家，請大家考慮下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支持下。熟啦啲魚，食落呢有啲似鯇魚片，雖然普通但係好食喎。試埋其他嘢先，食下都有啲唔記得咗係咩肉打咩肉啊！不過整體都唔錯喎。哎呀，掛住拍嘢響鈴，唔小心錄得太耐添。每人贈送一杯台式特飲，不過留意返啦，如果點咗呢，會原價收+1嘅。食到冇湯啦，要叫店員幫手加湯先得啦。再提大家，點餐畫面係片尾啊，要食個台灣老油條先得。想食好耐㗎啦，同平時啲油炸鬼係唔同㗎，佢脆香好多㗎，仲有麻辣鴨血，食落呢唔係好辣，過下口癮都 OK 嘅。台灣水蓮菜呢個真係要食多啲啊，平時啊好少食到㗎。未食過嘅朋友呢，我會可以同佢講，就好似冇葉嘅菠菜嚟形容佢。到封門樓啦，要試佢先。肉味呢係濃嘅，但係同潮式溫體牛相比呢，就爭一大截啦。始終呢，美國封門樓呢唔好太大期望啊。牛脷心托，咪即係牛脷咯。牛脷好普通喎，食落真係好普通，都係留返啲 quota 食和牛好過。食返隻五味墨魚仔先，都係一般嘅啫。我要食雪糕，我要食蝦近大沙，有草莓咖啡、薄荷朱古力同埋柚子檸檬馬卡龍味喎，即係咩味呢？我都唔知。仲有得自製綿綿冰，又有豆腐花喎。哇！好耐冇食王子麵啦，食到10成飽呢，我都要食返個，因為我諗起台灣啲滷味啊，好懷念啊台灣嘅風味。有冇觀眾好似我咁癲啊？食放題都要淥麵食，食放題呢，任飲任食，真係過癮喎。但係食放題呢，最開心嘅就係可以一次過食好多款食物同埋飲品啊！所以呢，就算係幾蚊嘅王子麵啊，我都想食下。不過真係好鹹啊！好，買單，晚市特價時段319一位。剛才提及咗，叫特飲一杯免費，但係加1會員價嘅。食完呢，佢會俾個代幣你去夾 coupon嘅。整體嘅食物質素呢，尚可啦，環境闊落衛生嘅。價錢呢，就中規中矩啦。最可惜呢，冇得任飲酒嘅，要單叫。最大賣點呢，就係台式飲品同埋食品。尖沙咀樂道牛品晚市最平319+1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啲肉食同埋台式小食、火鍋湯底等等。而呢個呢，就係點餐畫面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幫手訂閱、分享、讚好、留言，支持下我哋呢個頻道啊！下次再見啦，咁多位。